天寶，由而家開始你就係出家人，以後要戒殺生，唔可以食肉噶啦。師傅，我自細到大未食過肉噶。果然有佛食。唔係啊，我屋企窮咋，買唔起肉。其實我好想試下噶。師傅，呢個就係啱啱剃度嘅天寶，佢就係你師兄君寶啦。少林寺凡事講規矩嘅，以後有啲乜嘢唔明就問下師兄啦。君寶啊，你教佢念一段經文先啦。念邊段啊？你好似淨係識一段啫喎。天寶師弟，我高過你，大過你，點解叫佢做師兄先？唔知啊，師傅話嘅規矩啊嘛。咁啦，嗱，以後喺人哋面前呢，我就叫做師兄；冇人嗰陣，你叫翻我做師兄噶。想唔想做師兄先？想啊。而家冇人，快叫先咯。師兄，乖啦，我哋念經咯，玩陣先啦。嘻嘻。等我哋嚟練習下少林拳36式，拱手，加鳳照陽，金雞獨立。喂，師弟過嚟啊！喂，咁多人仲叫我師弟？佢哋聽唔到，咪即係冇人咯。咁又係。爛落沙灘，炮子如果有機會練武功啊，我實叻過晒你哋啊！咁啊，要問個師傅至得啊。八卦蛇形。哎呀，你做乜無端端打人啊？你哋有嘢唔做喺度偷學武功，我係你大師兄，打你咪打你咯。哎呀，打人死啦！天寶，你有冇事啊？偷學武功。哎呀，走啦，師傅鬧㗎。我去翻話俾師傅知。哼，我使驚你？你師傅都要叫我師傅做大師兄。走啦。師傅咁晒，我幫你遮太陽啦。一草一木係有生命㗎，如果為咗個人利益而去傷害大自然嘅生命，咁太自私啦，明白未啊？我明啦，師傅，你嘅意思係話以後由得你曬到窿晒都唔好理你嘛？啊！唉，師傅，我想學武功喎。學嚟做乜嘢啊？佢唔好俾人睇。你兩個夾定至嚟問我啦。我哋認真噶。將來學識咗武功，要用嚟幫人噶，你哋要記住啊！知道啦，師傅。唔死，打你咧！我出嚟你就知死，仲唔快幫手？我笠住佢啦，死啦！紅手啊！哎呀！我知道你係邊個。吓？你點知我骨部噶？你講我咪知啦。一係都係你啦，無端端話名俾人知，即係戇居夾遲鈍啊！咁佢話知噶嘛，我點知佢會呃我喎？佢講你係衰牙，搞人冇飯食。唉，好肚餓啊！我夠餓到咕咕聲咯。你兩隻嘢真係大膽啦！叫你學功夫去幫人，你哋就走去打人，咁即係話我管教無方啦！連師伯嘅徒弟都敢打，關事㗎！仲駁嘴，等我刮死你哋至得，睇你以後仲敢唔敢？師伯啊，已經好好人啦，罰你哋跪3個時辰，同我全部面壁啊！師傅仲有冇豆沙包啊？有齋包你食已經好好啦，跪多半個時辰，再打掃羅漢堂。一日都係你啦，叫佢睇水走去食豆沙包，而家又罰掃羅漢堂啦。師傅話天理循環，你燒老鼠咁殘忍，實俾人發現啦。仙人指路，盤龍擺尾。天寶啊，琴日學嗰套白眉棍法，最尾嗰招點耍㗎？咁都唔記得？哈！仙人指路，哈！盤龍擺尾，橫掃千軍，哈！最尾嗰招北頭殼啊！哎呀，嘢又出茅招，你反應慢啫嘛！哎呀，哈！睇頭啊！君寶醒咗啊！天寶，你讓我啫。
啊，師傅成日話練武功用嚟幫人啊，呢度個個都識武功，咁我哋幫邊個？幫自己咯！我要做少林第一武僧。你估講咁易咩？先唔知幾時先坐到呢個位咧？再入達摩院，打埋18銅人，出得木人巷先講啦。喂，呢個師伯嘅位嚟噶，唔坐得噶。唔見當唔知，唔知即係冇事啦。吓？我唔知你咩唔知啊，總之你要坐就坐地下啦，落嚟啦。出大招！哎呀，弊啦弊啦！你反應慢啫嘛。哦，師伯個位俾你搞歪埋，你死啦！我告密。咩啊？你估咁樣你唔使罰噶？少林拳打一條線，拳有形，打之無形，動如風，站如針。本門功夫嘅基本要訣，出拳要猛，馬步要穩。早2日啊，仲爛門添啊！睇啦我話咗有白蟻㗎，又唔信嚇，唔知會唔會食埋啲白蟻落肚啫？要達到最高境界，先將身體練到如鋼如鐵。床啊！冷靜冷靜。哎呀，瞓啦，聽日仲要練鐵砂掌啊！君寶開劍！平時練功一啲臂力都冇，搞到你招先發制人。練功啊，練功啊！有冇搞錯啊？門又爛，台又爛，而家連啲衫都爛埋啊！實俾羅漢堂嗰班友笑啊！我都話自己洗㗎啦。師兄啊，點解我哋呢兩件冇事嘅？好嘢梗係留翻俾自己㗎啦。師傅，我哋做課。點解佢哋搞成咁啊？嚇？佢師傅啊，呢批老鼠多咗啊！最近多咗咁多蘆孫白蟻，就派你兩個捉晒佢啦。哦。唉，死啦！佢邊度死咁多老鼠白蟻出嚟啊？話俾麻鷹監咗咪得咯。天寶，你啲提功好犀利啊！過獎，少少功夫啫。誒，到你啊！先啊，成班裏邊最好功夫係你喎！4大武僧實有你師傅啊，你都有機㗎。班人嚟啦！鐵板橋功，好彩，你食先啊！你用飯潑我，喂，你睇到我跣腳㗎？飯係我配嘅，佢師傅就告我啊！豈有此理啊！我師傅啊，支持今次考試啊！你哋兩個唔使轉入先到武僧啊！放開我，放開我啊！我一定要打贏第一麥嘅。 12、10，依個我打咗㗎啦，君寶啊，過幾日就要入達摩院深造，有冇信心啊？得就得，唔得就唔得，隨緣咯。咩啊？我要做少林第一武僧㗎，唔係使乜練鐵頭功啊？咦？你打到第幾嚿啊17咯。 18。哦，原來你練咗後腦，你唔話我知。我未練㗎。今日啲招式同平時唔同嘅。冇人走。原來巧妙就喺運氣嗰度。今日我哋要選出本年武功最好嘅4位僧人進入達摩院，
修煉本門嘅上乘武功。記住，我佛慈悲，我輩弟子習武要以普度眾生為己任，比武自在，切磋武藝，點到即止。第一場比賽，天寶對心寶。呢混蛋乜金啊！多多指教。開始。提護功。新寶認輸啦！輸啦你！你吹狼招！起手！我哋都咁打，唔敢啊，師伯！你出招太狠毒，根本就唔適宜練武功。我要趕你出羅漢堂。唔好啊唔好啊，師伯係新寶出茅招先嘅，咁你只係話我唔公正啫？弟子不敢。你盲㗎，咁你睇唔到？你侮辱長輩！佢冇心㗎。我要揮你嘅武功！師伯手下留情啊！波野掌！你點會識得波野掌㗎？都話你盲啊！幾時偷學你都唔知。天寶，佢無意中睇到嘅啫。同我捉住呢兩個孽徒，羅漢棍陣。係。手安無措，大家同門師兄弟千祈唔好喐手啊！出句先。佛光錯現，萬棍降魔。天寶，以棍還棍。好，我哋打返棍陣。當頭棒喝，法武難逃。有計！棍寶上！小心啊！報警！地下有人公司，點報啊？喂，
橫道占軍。哎呀，同門師弟唔好再踩啦，仲踩啊！咪走啊！我俾你走啊！師傅，仲快啲走！霍元，你縱容門徒，胡作非為，徒弟係你嘅，我睇你點樣方丈交代。偏傳私心，全世界都睇到大粒麥出蠱惑噶啦，師伯話睇唔到，仲話我出手重，我做錯咩啊？使唔使咁大陣就用我開軍陣對付我哋啊？對對錯錯，又有邊個能夠講清楚啊？師傅，我哋知錯啦。唉，緣已至此，我已經冇能力再做你哋師傅，就當俗世嘅生活係你哋師傅啦。煩惱即菩提，菩提即煩惱。君寶，你生性善良，我都好放心。天寶，你太過好勝，呢本氣功心法唔係乜嘢武林絕學，不過喺你心境煩亂嗰陣，可以為你帶嚟清靜。要勤力啲練習啊！記住，凡事要以清靜心對待，修行唔一定要喺少林寺。你哋走啦，師傅，咁我哋走啦。我哋走啊！唉，呢隻啊，嗰隻好啊，呢隻靚啊！喂，耍得好啊，多多打賞；耍得唔好就拍高你下手掌啊！哇，邊派棍法咧？佢哋賣武㗎，哇！點解剃頭剃一半嘅？咁臭啊，梗係薛單人啦！喂，我好肚餓啊！我都係啊，喂，佢化完先啊！哦。哇，發咗3次都冇人睬喎，乜外邊世界啲人仲窮過我哋嘅？唔係佢哋窮，係我哋唔爭氣啫。喂，嗰個唱歌嘅實武狀板啊！唉，有錢人唔使賣唱啊，呢邊啊！嚟啦！你阿媽，希望你長命百歲，永享太平。唔怪得啲書餐飽啦，原來撞到你兩個臭和尚。哦，咁就福如東海，福有攸歸啊！唔係啊，呢啲嘢㗎，應該逢賭必贏。你攞景贈慶啊！唔俾唔使望啊！唔好意思啊。請問兩位大師識唔識得一個人叫慕容白？啊？麻煩晒。唉，佢就要揾人，我哋就要揾食。唉，點知要揾食啊，仲要揾生活、揾錢啊！嚟啦！都係少林寺好。當馬路交平安費啊！我交咗地稅㗎啦，有啲拜觀音使唔使裝土地啊？嚇！拜神拜一個嘅咩？唔俾要打佢啦！好錢啊！哎呀，你唔好打我！官要食飯，我唔使食㗎。我要報官啊！知啊，個表哥揾佢揾佢飲茶。妹妹仔行街啊，死開啊！帶埋你去飲茶咧，好唔好啫？佢怕醜啊！冇晒啦！老爸，攞住啲錢先啦，個衰人還翻俾你㗎。哎呀，多謝晒姑娘啊！多謝晒姑娘。誒，佢錢袋咧？個死女包偷咗。多謝晒你啊！你走先啦。喐佢！哇！呢啲有賣武啊？打交啊！係你對我。人多閒少，幫唔幫啊？幫啊！幫！喂，唔好打佢啊！要打我啊！打就打你啦！嗱，你哋打我先嘅咋？姑娘，你冇錢嘛？你係咪有事啊？啊！
我冇事。你15色啊！16色，哎呀，17色，18色，對，35色，36。3到6色，你打晒未啊？仲有一色，我知錯嘅。你唔去？唉，吐白眉骨花教極都唔識嘅。劉三爺，你好傷喎！黃師弟，官兵嚟啦，走啦！捉住嗰兩個死和尚！追！佢兩個走咗馬棚啊！快追！何家少、何家差、何家先、何家差，兩個走得咁快嘅？何家師弟、何家差、何家師弟、何家差。我哋係接單人啊！4個係咯。你哋頭先猜咩妹啊冇，同佢猜師兄妹啫嘛。嚇？一路行一路教我啊！嗱，猜贏咗咧就做師兄，猜輸咗就做師弟喎。我成日都叫佢做師兄嘅。你蠢啫嘛，反應遲鈍。睇你都出茅招噶啦！你試下同我猜啊！我做講你師母啊！師母？劉公公要去大廟進香，快啲讓開！喂，真係喂！喂，乜算法都咁殘忍嘅？佛口蛇心，佢咪呢度嘅鎮守太監留緊咯。今日算死得人少啦。如果第時啲排場有咁威就好啦。咁你做太監啦。啊？咁威唔怕做啊？八爺，今日咁早啊？喂，今日啲紅燒魚特別靚喎。咁你揸主意同我叫多幾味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先生，你印堂發黑喎，買到嚟。你先黑啊，過住啦。唔好理佢，食啦。小姐，你印堂發黑唔多吉利噃，你係咪想揾人呢？揾得到都未必好噶，幫襯我買到靈符啊！棍，唔買都唔使鬧噶。呢度最出名咧就係燒乳鴿啦。嚇！原來發燒流唔係食齋㗎。哦，咁我食白飯得嘅咧。君寶啊，入鄉係隨俗，你唔記得師傅講過啦咩？要入世學佛啊嘛！我不入地獄誰入地獄？嚟，我試夠你睇下先嚇。食多嚿豆腐啊，唔係你冇餸食噶啦。唔該。嗱，地獄啊！啊，劉大小姐，歡迎大駕光臨，我邊留一張台㗎啦。娘子，頭先同公公去上香嗰陣許咗個咩願？啊，你真係多事。係嘅，係嘅。娘子，請。請。娘子，想食啲乜嘢？隨便啦。你話事。冇用吧？相公真係你啊！啊？秋雪，乜你都嚟咗京城啊？收聲！哼，好一個千里尋夫，不過佢已經唔再姓慕容，日聚我家，跟我姓劉。如果唔係我，佢已經餓死街頭。男人都係賤貨，邊個可以俾到佢風流快活、榮華富貴，佢就留喺邊個嗰度。咁簡單，你都唔明？秋雪，你走啦！咁冇良心都有噶。既然慕容伯已經變咗隻狗，好應該跟翻佢主人。以前我晚晚攬住呢個擒當寶，幾艱苦，我都唔捨得將佢變賣。而家人面全非，俾翻你。垃圾！我諗你需要佢多啲。
千祈唔好因小失大啊！好啦噃，再嚟我唔客氣啊！梁子，你冇嘢啦？你玩夠未啊？我同你因盡義絕噶啦，你仲唔走？講乜嘢啊？不識抬舉，走啊！等我幫你。姑娘，你流血噃！罪哥，喂，都係咁嘅姿勢好啲。企穩啊！哎呀，唔掂！冇良心！唔使驚，有我喺度。全部退休！官兵嚟啦！走啦，仲打？你次次都有官兵嚟㗎。冇俾嗰兩個蝕底人走。跟我嚟啊！點解我哋幫親人都俾官兵追嘅？喺嗰邊啊！追！死啊！好攰啊！你成日攬住個女人唔重㗎嘛？好唔識貪正勇，咁大聲放拉咩？嗰邊啊！嗰兩個史丹人做得咁快㗎？嚇！發燒樓？係唔係啊嘛？走咗成晚，又翻嚟。分店嚟啊嘛？真係啊，遠近馳名，只此一家。喂，你哋兩個今晚喺度打地鋪啊，我扶佢入去止血先啊。唉，都係做翻和尚舒服啲。君寶，成日機人嚟下，同嗰個慕容白有咩分別啫？我冇諗過白食白住㗎，我會勤勤力力做嘢嘅。人哋叫你瞓一晚咋，唔係叫你住成世啊！一有機會就去做官。唉，我唔知咩唔知啊，不過做官就總之幫到人做咩都冇所謂啦，隨緣啦，瞓啦。隨緣。我唔要成世打地鋪，我一定要高床亂枕。留緊細估唔到，日頭刮刮埋埋啲稅，會俾我哋喺夜晚偷翻。我哋而家咁多錢，點用好咧嚇？臭到死啲錢點嚟咪點去咯，送翻俾老百姓就好咯。冇錯，佢日頭收稅，我哋夜晚就去偷，留緊一日唔死，我哋咪要偷足成世。原來佛少樓呢度係賊竇嚟㗎。哎呀，唔好理人咁多嘢啦，瞓覺啦。黑埋眼做人，一世都冇出頭啊！冇咁多事啦，走啦。有一個無面飛賊啊！真係大膽，劉公公啲錢都咁偷。係啊，多兩個仲好啊！尋晚先至掟嚿金入我間屋咋。哇！呢班人個個都值500兩㗎，原來佛少樓。冇咁多事啦。啲包好食啊！係啊，幾好食啊！人肉叉燒包。嚇！各位叔伯兄弟，街坊保長，小弟今日初到貴境獻醜啊！喂，你究竟想表演乜嘢啊？心口碎大石啊？唔係，係人肉沙包。識㗎？唔係，係1文錢任打1拳啊！係咯，有咩着數啊？着數，交通賠分3文錢。嚇？咁如果打到嘔血咁點算啊？嘔血賠分6文錢啊！打死點賠法？打
打死啊啫！打死咪賠咗條命俾你咯！哇！起碼50文錢喎！唔係，係足50拳啊！好易打死喎！夠晒！大爺你好犀利，幫佢打夠啦！我唔信打你死！繼續。你真係好痛啊！扮嘢咋，唔係點呃嗰啲錢啊，係嘛？喂，大爺，快啲起身啦！佢就嚟嘔血㗎啦，打多50拳啦！唔打到佢嘔血點翻本啊！哇！嚟啊，家雞！我打死佢兩個，我大把錢！咁容易就揾到咁多錢啊！我要出人頭地！我唔知咩唔知啊，我淨係想食啲齋菜就夠啦！唔係話，我要買間大屋，要好多家丁服侍。哇！咁你有冇係打？攞晒啲錢嚟，點解？交稅。個人利得稅50文錢，善用官地稅50文錢，娛樂事業稅50文錢，一共150文錢。我唔俾，抗拒交稅，拉人另加手續費10文錢。大人，我哋地位低微，同天鬥同地鬥都唔敢同官鬥啦。喂，大人，啲錢攞去啊！算你識撈。大人，我哋兄弟今日初到貴境，咩都唔識，淨係得波牛力，希望可以跟大人做牛做馬。口甜舌滑，該打。多謝大人之打，該打。大人，使唔使打大力啲啊？都幾識拍我馬屁，反正劉公公招兵買馬。好，你跟我嚟啦。多謝大人，快步行啊！你真係要走啊？我唔去。我翻咗大，一定翻嚟揾你。天寶，你自己小心啊！希望你潔身自愛。咁飲法唔傷心都傷身啦。喂，你飲咁多，好傷身㗎。小冬瓜，有啲嘢你越想忘記就越難忘記，你唔會明啊。總之一醉解千愁。天寶咧？吓？有我做人板，你仲想搵男人啊？我都冇話到中意佢。不打自招，飲杯啦。哇！你飲咗咁多，當茶飲啊？當茶都飲唔到咁多啦。喂，唔好再飲啦！你俾翻我！一拍兩後生仔，人生失意須盡歡，難得糊塗啊！飲啦！飲你個頭，越飲越糊塗啊！睇小陣都唔得，你咁樣法飲死你啊！唔關你事啊！由你。打到攰佢就會停手噶啦。嘿，我都睇唔過眼啦。好彩我仲有，都唔知幫邊個。你想條命係我嘅，我想點就點。打啦，全部打爛晒佢。打爛晒唔使飲啊！我幫你。唔好再癲啦，好唔好？將軍寶，你可放手啦噃！喂，唔好打啦！哇，你冷靜啲啦！過去嘅嘢只係人生嘅點綴，唔係一種負擔啊！再係咁落去，受傷害嘅只係你自己嘅咋。喂，你喺度玩緊咩啊？哦，
我喺度悟緊道啫。道家係講圓嘅，太陽又係圓嘅，月亮又係圓嘅，所以做人都係圓滑啲好。邊個係老闆？叫老闆攬出去！幾位大爺，乜咁早啊？我哋又嚟收稅啊！不如埋去食個包先啦。廢話，交稅！喂，前2日我哋交過稅噶啦喎。前2日你夠食咗飯啦，今日你又食。而家劉公公擴充關地，徵收軍人服裝稅、出入平安稅、安居樂業稅，佛師樓要交500兩。500兩，你不如去搶！你而家咪搞反朝廷活動啊！朝廷都講道理嘅啫。講啊！邊個有刀就邊個話事，食咗佢！得啦，你唔食，我就拉人封鋪。冇啊！呢度出事會連累啲兄弟㗎。你冇錢嘛？唔緊要，你跪低叩30個響頭，我可以考慮下遲2日嚟收你稅。跪啊！仲唔跪？跪低！跪低啊！咁難嘅！你再唔跪就係反抗朝廷，我拉晒你哋斬首示眾！我忍唔住啦，死啦！食包啦！交頭啊！你哋作反，我就喺呢度殺晒你哋！你啊！閂埋門打，一個都唔好俾佢哋走啦！罪過，乜殺咗咁多人啊？打條路，幫我搞到佢哋全部失蹤。唔好俾佢走啊！佢唔知道我哋死噶。冇理由叫你倒轉㗎！你食重我食齋，大家上同道啊，幫忙啊！死啦！再嚟到軍營啊！馬大哥啊，派人多，佢哋快啲啦！如果追唔到，佛少樓就慘啦！咩事啊，蘇利大人？佛少樓啲人作反啦！我而家通知劉公公，你同我頂住佢啊！俊明，我幫你殺咗佢啦。嗯？我同你講過噶啦，佛少樓嗰啲唔係好人嚟噶，而家仲殺埋官兵添。我覺得佢哋幾正義啊！我係兵，你係賊，遲早碰頭噶。唔會嘅。啊，係啦，天寶啊，你而家兵營嘅生活點啊？幾好啊！只有我蝦人，冇人敢蝦我嘅。你呢？我啊，我都係最細個嗰陣，無憂無慮，我有個豆沙包食啊，就好開心噶啦。君寶，唔好再懷緬過去，擺喺眼前嘅先至係現實。我一定要爭取。係啦，點先可以令到隻馬跑得快啲咧？好易啫！我命由我，不由天。
次我哋較場比武嘅目的，就係要由8個副刀筒之中選一個武功最好嘅出嚟做正刀筒。好，依家比武開始。公公，在下雖然勝出，但係為咗服眾，我願意接受任何人嘅挑戰。公公，小人董天寶想請刀筒指教。請。心狠手辣，我會警戒佢。公公，解散！以下犯上，做個兵仔都唔識，我一手一腳諗住提拔你，你知唔知你犯咗重憎，連喺軍營都企唔住腳，好在劉公公唔計較咋。公公，公公，我知道心急咗啲，不過我唔甘心做個兵，俾到個機會我一定會有好表現嘅。哼，我就睇你有咩好表現。啊，秋雪姐姐啊，你又可以喺度做酒保啊！好啊，有酒飲，不過我唔會飲到亂性嘅。咁君寶咧就可以幫手做伙計。好啊。喂，咁洗埋茅廁好唔好啊？好，冇問題。咁幫我洗埋底衫褲好唔好啊？好。你個臭道士都會洗底衫褲嘅咩？笑咩笑？好笑咩？天寶，乜你咁耐先翻嚟噶？唔好講咁多，快啲走啊！上次你哋偷劉公公啲稅收，同埋殺咗你單嘢泄漏咗，劉公公而家好嬲，要帶人殺你哋啊！咁快啲走啦！你哋走先，等我入去宣曬證據。你小心啊！走！落馬拉人！老闆，係咪你殺咗我嘅稅吏？nghiêm查，你欺凌百姓，殺就殺啦！老闆，你安息啊！有靈有性嘅就保佑我哋啦！豈有此理！老闆嘅血唔可以白流嘅，就等我聽日單人匹馬衝下劉公嗰個軍營度，將佢碎屍萬段。嘿，你咁冇計劃，點做大事啊？上次冇計劃都殺咗咁多人啦。我哋人丁單薄，點同佢10萬大軍鬥？平時我聽你哋講，都有班志同道合之士反對劉公公，唔知今次有冇辦法聯絡到佢哋？我打頭陣。咁啦，等我做內應。過2日，大部分軍隊都要過河操練，呢個係殺劉公公嘅最好機會。到咗嗰陣時，你哋就聯絡晒所有反對劉公公嘅志士。好，裏應外合，實個措手不及。啱。好，大家分頭行事。冇問題。天寶，小心啲。哦，係我啊，啱屙完尿啫，冇嘢嘛。講到我都有尿急喎，一齊屙。好啊。好緊張啊！我都急啊！
做完嘢先，做完嘢先。劉公公咧喺入邊休息緊，只有10幾個守衛，事不宜遲。好。點解會咁啊？天寶咧？殺！嚟啊！殺一個球盤，殺2個有賺。哇！得啦，打地佬，我殺到5個啦，我有賺啊！我死得好慘啊！好留實力，心即是死，死即是生。天寶，你出賣我哋！等我都賺翻啲先。打鐵佬！呢個出賣我哋！打鐵佬，你點啊？邊個出賣我哋？天寶，走啊！周旋，軍部走啦！我以為佢哋有3頭6臂，點知只係螳臂擋車。
不過你呢招拋磚引玉，令佢哋自投羅網，的確慳我好多功夫啊！願為公公賣命。朋友你都可以出賣，點知日後會唔會出賣我啊？公公係我嘅前途同希望，我又點會自毀前程呢？田寶，上次你打贏個刀筒，本來應該升你㗎，但係你當時係個兵仔，冇立過大功，升你恐怕難以服眾。不過從而家開始，你就係錦衣衛鎮撫使啦。多謝公公。啱啱走甩嗰個都幾好功夫啊！我哋正係用人之際，如果可以招降，就同我招降，為朝廷出力；否則格殺勿論。我咩嚟啊？唔使你咁好心。你個奸臣出賣咗我哋，令到佢哋白白咁犧牲。翻去揾你個好兄弟去享受榮華富貴啦！我哋班兄弟死得好慘啊！你仲喺度飲酒，我要打死你！莫諗啦，唔好啊！其實佢係我哋之中最慘嘅一個，俾佢自己最信任嘅兄弟出賣，我哋唔應該怪佢嘅。如果唔係，你都會搞成咁啊！你要負全責！我哋走。好，一個人去救晒佢哋出嚟。我知你好嬲，但係我無非想救你啫。佛小樓嘅人全部都係叛黨，遲早都要死。而家反而最重要嘅就係，我同你可以喺埋一齊。我睇得起你係因為你夠心狠手辣，估唔到你連個臭女人都搞唔掂啊！公公，內人一時衝動，請公公原諒。劉瑾，我殺咗你！董天鳳，你出賣我哋，你都要死啊！你點可以留一個叛黨喺軍營裏邊呢？你呢個鎮撫使點做？我之所以成功，就係因為唔需要啲臭女人。公公唔追女人，我又點會為女人誤咗大事呢？你都學得幾快啊！不過我冇叫你殺佢喎。多謝公公教訓。君寶，而家富貴大門已經打開咗，等緊你入嚟啫。啲咁嘅富貴我唔要，放晒佢哋。乜你唔記得我哋20幾年一直都係有福同享、有禍同當嘅咩？難得劉公公咁賞識，我哋會有大把機會一齊打天下，做一番大事業。我已經唔識得一個出賣自己兄弟，用人命嚟換取自己富貴嘅天寶。眼鏡冇用㗎，你睇下班叛黨點死你就知啊！佢哋嘅死因為我信你。所以我要負起全部責任。邊個阻我嘅富貴路？兄弟都冇情講。
我問多你一次，你肯唔肯同我一齊打天下？單人匹馬，冇咩可以俾你利用。君寶，你唔好再逼我啦！你逼我哋兄弟相殘嘅，君寶，你唔夠我打嘅！死咗嘅兄弟，我一定要打！小冬瓜都咁殺，唔真係小多嘅兄弟。君寶，開劍！教多你一招，仙法制人。千斤在，壓落佢傷口啊，不過好近啊。忍住啊，會好痛㗎。點解佢好似咩感覺都冇嘅？睇過。真係冇反應喎。你好痛啊！痛啊！忍住啊！令到知點解佢會咁嘅？可能佢受咗太大刺激，連佢最信任嘅兄弟都出賣佢，仲害死咗咁多人，所以有反常嘅行為咯。咁好冇得翻啊？過2、3日就會好噶啦。閣下果然高人，一睇就知我信天寶係錯，又搖頭又嘆氣，佩服。佩服佩服，睇怕過2、3年都未必好得翻啊！佩服佩服。唔關我事㗎，唔係我出賣你，唔係我出賣你哋。君寶，你冇事㗎，發夢咋？唔係，係真㗎，係真㗎。
佢哋全部喺晒度啊！假鐵佬、高佬，嚟啊！飲啖酒啊，定經嘅。有益㗎。哦。我知我嚇親你哋，我真係冇辦法控制自己。對唔住。乜都好你㗎。喂，令到屎掂唔掂㗎？姑且試下咯。你扭佢講嘢，等我吉得易啲啊！哦，君寶，高人，高人，死晒咯！針咪得咯。你吉下，對你有益㗎。係啊，有益㗎。咁唔好益我啦，益下你哋啊！益你啊！一個幾針，使唔使嚇成咁啊？我俾佢吉咗個喊穴啊！你都領咗嘢。你俾佢吉到個笑穴啊！全部都係廢人！何君，你以前點練兵嘅？簡直係廢物練廢物。陳虎士，你又何必要侮辱我？你咁嘅練兵方法，必有死傷，難服軍心。適者生存，捱唔住嘅就死不足惜，包括你在內。董天寶，雖然兵權喺你手上，但係你唔好唔記得，係我一手提拔你嘅。軍法不用情。何君，而家唔係講交情嘅時候。我認為不如再練落去，我要見劉公公。有違軍令者死，繼續練。君寶，君寶，佢去咗邊啊？係咧，唔通識隱形嘅？君寶，冷靜，冷靜啊！唔慌唔冷靜啊！你冷到面都青晒啊！你啊，小心會浸親個傷口啊！我個口冇傷啊！你兩個都要冷靜下。出嚟啦！好痛啊！識痛我唔通好返？師傅，師傅，我好驚啊！我唔想學武功啊！我唔想打交啊！我肚餓，想食有沙包啊！誒，師傅，點解你瘦咗，又高咗，仲巢晒皮嘅？不過一樣咁英明神武喎！君寶啊，係啊，嗰碌木嚟嘅啫，唔係你師傅嚟㗎。嚟啊，唔好打我啊！啊，唔好踢啊！唔好踢啊！唔好去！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哇！你咁都話冇事啊？冇事，睇嚟你都要休息㗎啦。嚟啦，馬里熊，快啲瞓覺！馬里熊，快啲瞓覺！張被咁細，冚唔晒喎。掂唔掂㗎？提樣我唔知，呢味嘢唔掂，我自刮10巴。好好休息下，你一定會好返嘅。唔掂啦，唔掂啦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。你幫過我恢復信心，我一定會幫返你。鬆嘅。
操練不力嘅，就軍法處置。眾將士聽命。係。要練上乘嘅武功，必先將身體練到如鋼如鐵。唔好停，繼續練。你出賣我哋，害死咁多人，將軍寶，你抵死！打死你，打死你！害人啊！害人啊！攞你命！哇！你攞我命！朝頭早就瘋癲一次，你明唔明啊？明啊！但係我唔明喎。哦，我明。正又一次，黃昏就第3次。一日瘋瘋癲癲3次，你唔好叫君寶啦，叫三瘋啦，啊！君寶，食飯啦！你2日冇食過飯噶啦。喂，飯係我嚟食噶，唔係我嚟聞噶。食飯啦！認真準時啊，三豐。唉，參見劉公公，呢度就有捉翻嚟嘅叛黨同埋征討嘅稅收。我要做嘅嘢都俾你做晒啦。向公公學習，呢一世都學唔完。我只係盡量令公公安枕無憂。而家各村各省都有大規模嘅民變，係我呢度冇，而且稅收豐富，所以皇上召我入朝匯報戒職。都係因為公公對部下關心，每一個部下都肯以死相報，滿朝百官都應該效法。係咁，你就跟我上朝，等你同佢哋講。多謝公公。不過上京之前，我唔想再聽到有叛黨喺度搞事，又或者係有人對朝廷不滿。係公公。眾人呼賜大人上京見聖順利。君寶啲水污糟噶，唔好飲啦。嗱，飲咪飲呢碗。唔該晒，我隻手真係好污糟啊，殺咗咁多人。啊，乾淨晒。君寶啊，都話啲水污糟咯。啊，我個腦都好污糟啊，洗下先。哎呀，君寶啊，唔好飲啊，走啦。俾我洗下啦。出嚟曬下太陽，吸下新鮮空氣，對你都好好噶。企呢邊啊，因住俾太陽曬燶。點會咧？嗱，一草一木都係有佢自己嘅生命噶嘛。呢棵樹雖然枯咗，但係另一個新生命又開始，你都可以咁嘅。大哥，大哥，咩事啊？大嫂啱蘇咗，你快啲翻去睇下佢啦。真㗎？係啊，嚟！唔知個蘇蝦叫咩名好咧嚇？你仲孭住咁大擔柴？個蘇蝦等住你翻去抱㗎，快啲抌低佢啦！真係嫌擔柴輕咩？嚇，係喎，行啦！嚟，等埋啊，大哥。放低負擔，奔向新生命。係啊，希望佢快啲翻到屋企。放低負擔，奔向新生命。放低負擔，奔向新生命。放低負擔，奔向新生命。呢本氣功心法唔係乜嘢武林絕學，不過喺你心境煩亂嗰陣，可以為你帶嚟清靜。本氣功心法絕無剛猛激烈、置敵死地之意，隨屈就身。
黏連不脱，一不用力，用力則斷，唔用力又點會斷呢？二不用法，用法則盡，養先天之氣，順乎自然，定要去欲無求。你今日又喺度搞邊科啊？無根無塵，萬法自然，為之太極。無根無塵，萬法自然。我冇事噶啦，只不過有啲嘢始終都放唔低。過去只係人生嘅點綴，並唔係一種負擔嚟噶嘛。君寶食飯啊！係咯，你啱啱好翻，食多啲啦嚇，三豐。喂，三豐，張三豐，喂，呢個名幾好聽啊！係啊係啊。周圍嘅嘢彈開，但係本身又好穩定。累到我我終於參透咗咩叫做萬法自然。哇！散腳
地。
仲貴。貴。我命由我不由天，呀！殺咗佢！上啊！唔准喐！邊個都唔准喐！邊個喐就殺咗邊個！上啊！你哋做咩唔上啊？你都唔准喐！我唔喐！你啊！劉公公叫我冇喐㗎，唔關我事啊！你啊！唐天寶，
如果我少咗條頭髮，我就斬咗你個頭落嚟！劉公公俾佢殺咗啊！劉公公死咗啊！點算啊？公公，劉公公而家死咗，有我話事，你上啊！佢連劉公公都殺得，至終連你哋都殺埋，你哋仲幫佢？冇喐，全部退後。你而家眾叛親離，唔會再有人幫你嘅。仲扶起身，捉翻啊！扶你，使你死啊！一年夜你冇咗我哋嗰個人，從尾死嗰陣就話兄弟，一升職咋就擺架子啦，打死佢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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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喺我臨死之前，我求你原諒我，我知錯啦。君寶，念咗我哋咁多年兄弟，我求你原諒我。由細到大，我做咗啲乜嘢你都會幫我噶，吓！你唔好信佢啊！死啊！你哋走啦！你打算去邊？我帶天寶嘅骨灰翻去見師傅。咁我哋以後仲會見面嗎？隨緣啦。再見啦，張三豐。